喂，你同泰山 Yoshi 熟啊嘛？熟。你之前有同佢拍過 MV 啊嘛？我最近咧，我睇咗一條片咧，佢講錶嘅。咁佢咁啱咧就講咗一句子咧，我覺得好精勁。精神，香港屌廿 K 啊！香港人最撚唔撐就係香港人，屌呢個先係香港精神噶嘛。係喎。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iPhone Show 嘅 Training Channel。今日咧上到嚟咧，阿 Mac 嘅屋企，咁啊探下佢。食緊嘢。見到咧佢咧攞 Nutella 喺度搽緊米餅。咁啊，我啲 pre-workout meal 嚟。啱啱阿 Mac 就完咗鋪 show 啦，香港嗰場，咁就同佢傾下偈。咁啊點啊？覺得成績如何？成績算係咁啦，我覺得好開心啊！排11名，第一次啊嘛，第一次啊，到 third call out 第一 third call out C 位喎，都算係咁嘅第一次。同埋今次香港呢場嘅 classic 應該係多人玩，同埋係都多勁人玩啦，係啊，非常。有邊幾個？有啲好出名中國嗰啲呂英奇啊、金士晴啊。土哥啊，日本係啊，土哥，日本嗰個 King Shu 啊，攞個上個 O 嘅都有嚟玩。咁其實啲大人物嚟嘅全部都。點解冇咗啊 Marky 冇嚟？係咯，係啊，我收咗佢啦。我嚟緊條片收咗佢啦。下次會驚咗你，唔係啊，驚咗你。仲有我哋嘅歐 Sir 啦，歐 Sir 係一個好大嘅勁敵。佢嘅成績我佢係試過6係嘛？佢第六、第六、第七啦，咁就嚟緊係之後繼續 Japan Pro 10個禮拜10個禮拜，10 weeks 11月24 Japan。咁啊，我都會去嘅。咁我睇下我玩咩啦。咁啊，到時一齊又可以見到我哋兩個食下嘢咁咯。係啊，咁拉麵，食拉麵咯。咁啊，而家搞緊啲咩啊？哇係，我食你呢個係甜品嚟嘅喎。Cinnamon rice 鏡頭未必望到啦，就大家講就 Cinnamon rice cake Nutella，peanut butter jam with banana， 因為佢話 one banana 啊嘛。所以話收身咧就唔一定咁痛苦嘅，不過佢得啫，我真係唔係我啲體質 OK。點解？唔係其實冇得解嘅基因嚟嘅。我食呢啲我唔得。唔係不過咧，我食緊。唔係不過 technically 你喺個代謝上咧可以 build up 你個代謝嗰個 responsive higher，OK？咁其實啲嘢係 off season 做嘅，即係 off season 嘅時候咧已經係用一啲乾淨嘅嘢食 structural 嘅 program 去堆到個代謝去好高嘅 responsive 嘅 insulin 㗎啦。我嗰時係堆到7000卡路里嘅乾淨咯。有冇試過食7000卡路里？我食到冇。咁我一路即係慢慢堆嘅，4000幾、4000尾、5000去到7000，係啦。我 coach 話我哋會 suffer now， 我哋 suffer 去食嘢嘅。咁我哋 responsive 有啦，我哋一 cut 落嚟嘅時候，其實我哋食好撚多嘢已經可以乾走。我想講我食4000 clean food 係有啲難度嘅，都已經難啦。但係真係逼自己。7000好難。你所謂 clean food 有啲咩 clean 㗎，你平時得閒嗰啲你平時得閒食啲咩？如果你堆 clean food，其實真係靠 cream of rice，cream of rice carbs 其實都係 carbs 同埋 fat 堆嘅 ，protein 都係 consistent 嘅啫，唔係話好多肉嘅。咁你 carbs 都係啲好 dense 嘅，cream of rice digestive smooth 嘅，或者係一啲honey 啦，即係啲堆 dense 嘅 high carbs 嘅 honey 啦。或者係 peanut butter 啲 fat content 嘅嘢啦，嗱，即係都要靠啲嘢堆咯。咁你 honey 好快食到㗎啦嘛，好容易食知道係就係啦，或者係呢個殺手鐧 dates， 好 high carbs 嘅。咩嚟㗎？呢個唔係好想講呢個秘密嚟。你睇個我依家大家都知啦。你睇下 content。好 high carbs，係喎，30 gram 喎，40 gram 嘅份量就有30 gram carbs。早啊，咁等我教。
紅棗。哦。啊。咁你點樣撈嘅？就咁食？咁食㗎，好食啊！幾有趣。點你？咁我想問仲有咧，即係你食係雞啦，雞啊，水果因為水果都係 high carb，同埋佢嗰啲糖分係比較快容易快用到嘅。果糖啊，係啊，佢 bypass 個係啊，同埋佢嗰個飽腹感唔會好高，令到你可以接受到佢嗰個卡路里。咁嚟緊諗住用呢10個禮拜再 cut 翻去啦。係。咁有冇諗過自己日本會有咩成績啊？有冇預定下？咁我目標嘅希望 first round 啦。咁但係都要堅持你嘅任務嘅。但係狀態嚟講，我都好有信心。好似今場香港嘅狀態，我覺得係我比較數一數二嘅一個狀態，即係乾身度啊、水分啊、黑人啊，係比較 top notch 啊。咁呢個係我教練，我好有信心，我教練幫我做到嘅嘢。知道我對於一啲食物嘅 responsive， 飲幾多水、幾多 sodium 係會做到呢個質感。咁呢個我好有信心。我想問下咧，咁你今次玩蒲 show 見到咁多我哋所謂嘅平時喺電話上網先見到嘅一啲好出名嘅選手咧，咁今次為真身見到咯，有冇啲咩趣事同大家分享？趣事或者見到佢哋哇，有同我哋個 mon 睇落去有冇啲咩唔同咧咁樣？呂英奇大哥咯，呂英奇。原來佢25歲喎，即係好後生嘅，好年輕啊！係啊！跟住哇，佢攞冠軍啦，其實佢好抵攞嘅。佢人哋一個禮拜仲有10幾 K 壓落去玩 classic， 人哋精到臨尾，我見住佢 weigh in 嘅時候坐住輪椅，真係輪椅，係啊，坐住輪椅，佢應該係 fasting 咗好耐，蒸走晒啲水分，即係好虛。坐住輪椅好虛咁樣 ，OK 一過咗個 位，即刻食 pizza， 咁啊呢個幾有趣，即刻醒㗎，即刻醒，耶穌翻生咁樣。係啦，咁啊同大家講下啦，其實玩卡式項目咧，我哋所謂嘅過磅咧，就係每個人會根據佢嘅身高就要去翻某個體重有 limit 嘅，即係唔可以話太某個高度唔可以話你太重咁樣嘅。咁所以咧選手通常會喺比賽前咧，就好似啲拳手咁樣啦，都係要壓磅啊，所謂嘅，咁啊先可以容易啲過到磅。Make way 啊！係啦，咁如果可能係 let's say 好似我個高度咁啊，要88 kg 嘅，咁但係我賽前仲有10日，我都仲係喺93、94咁樣咧，咁可能要靠一啲蒸啊、即係桑拿啊，即係整走啲水分啊，處理水分嗰方面咧甩水咯嚟講，咁就要做得辛苦啲，減走啊。咁所以就點解會聽落去會咁虛弱啊？哇！你仲食緊㗎喎，你要聽下，都要聽落聽。我食咩都乾嘅，所以我係可以食。難聽過粗口咯呢唔係你唔見身邊有啲人食幾多乾嘅？你嗰啲唔係除咗我，仲有啲嘅，啲瘦底嗰啲代謝快啫嘛。咁但係嗰啲佢乾，但係又可能唔夠大。佢即係佢嘅 gift 嘅程度爭一橛咯。即係有啲牛扒配薯條喎。即係我係 gift 於代謝，亦都 gift 於呢個蛋白質，所以我又大又乾咯。你乾啲 comment 都係咁，但係我做唔到咯，我冇 gift 嚟嘅，呢個嚟。好撚癲啊！日日見到你食牛扒薯條。唔係咁好，唔係薯條嗰啲係 white potato 嘅，有冇落油先？冇肉就買啫嘛，即係就咁落去。肉爐 meat 撈嗰隻 fry 啫嘛，跟住就擺落氣炸喎，擺落焗爐得啦，唔使落爐得。因為我哋但係佢應該有 process 咗嘅，但係好少啊，1 gram fat 嘅啫。
咁你牛扒都要 fat 啦，咁啊都有 fat，即係少少 OK 嘅。 OK 嘅。因為我哋去到備賽咧，臨尾嗰啲階段咧，其實即係大家都知好難捱㗎嘛。咁就大家都變咗烹飪廚神咁樣。即係我最近咧，我以前會㗎，我而家最近玩叮鋪田蛋糕。哇！你有冇試過你？我冇試過，反而即係我反而中意飲。我咧有聽過咧，就係鋪田 shake 咧，其實就唔係咁好去叮啊或者加熱佢嘅，唔係都得嘅，但係咧即有啲研究講話冇咁好啊，即係睇下有冇人可以即係話俾我知究竟係唔係啦。咁但係就我去到臨尾呢啲 moment 咧，為求飽肚咧，我唔會嘅，定係啦，我就因為我覺得係有鋪田再加麥皮。係咁我撈咧，加少少水落去，擺落微波爐咧叮3分鐘，佢就煮變咗個蛋糕出嚟。佢好釘，即係佢會冇晒啲水嘛。粉咁樣有啲似，跟住加啲藍莓落去，一少少啦。雖然得冇，但係我挨成會睇藍莓啫，加少少喺上面，跟住就幾開心嘅。有陣時都加啲dark chocolate嘅嗰度。OK， 唔係 OK，dark chocolate 都 fat 㗎嘛，睇都唔知啦。咁啊，OK 喎呢招，好食啊，都成鋪田真係，即係我哋要揾啲方法去，即係先咪食咗個 dessert 咯。好似你咁樣有個 dessert，我離譜啲啫，有個薯條咁樣，淋醬，離譜啲。我諗唔到醬啊！我啲醬多撚到，你知唔知我隻特咁落 mayonnaise 啊？你唔好學啊，學生！我啲我用 common mustard 點牛扒啊，成堆啊！你呢啲係即係呢啲咪天選之人啊！我嘅你慣性食到啲 sodium 咧 ，sodium 係好緊要噶嘛，sodium 幫你傳送。喂，呢個可以講多啲俾大家。係啦，咁其實 sodium 需要嘅，咁但係如果多咗佢會 spill，咁因為多咗佢會 hold 水同會令到你有一層 film 好似 hold 水咁 spill 啦。咁但係其實你會出汗，你會有 output 噶嘛，你 output 夠，你又會走翻啲 sodium，你飲夠水佢又會拖翻出嚟。咁其實你成個 system 就係你食 high sodium， 你 high output，OK， 跟住你 sweat out， 跟住你就算 spill 少少，有時 spill 少少，你個碌都係靚嘅。OK， 然後間唔時你要去到嗰磅，你咪 pull off 翻啲 sodium， 咁佢走翻啲水，咁你輕啲咯。咁但係你唔會溝晒啲 sodium，令到你啲 muscle 冇咗個 contraction 同個充血感同個傳輸 sodium 係個傳輸 ，OK， 咁所以你係一定要 sodium 係啦。即係簡單啲講咧，我哋以前咧喺健身嘅資訊咧好淺白嘅啫嘛，就係要白烚雞通西蘭花，或者係要食到好苦口青好青。咁但係依家我哋就成日都我哋啦，就想講俾大家聽就係其實可以落下啲調味嘅，係啦，調味係咁當然唔會話多到好鳩落傻啦，不過你都我覺得鳩。我正常啲啊，學生唔想學啊，係啦，唔係所以你身體嘅慣性嚟嘅。你而家咁樣突然間鳩落咧，你咪 spill 咯。我呢啲長期都 high output、high step。我正想講就係其實本身如果你個人夠 high output， 係咁你咪可以試下咯。咁如果可能哇，你本身平時都唔係咁 high 嘅時候，唔好喐啦，你就 spill 咯，你就 hold 水㗎啦。可能我哋每日都要習慣踩下機，仲要踩樓梯機喎，即係唔係就咁踩下啲單車。我自己唔係好流汗，但一踩樓梯機咧5分鐘就嚟料㗎啦。咁你要 feel 下咯。咁如果你 keep 住我操嘢流汗，踩機流汗，行路都流汗嘅，咁你咪可以喺你嗰度會流失。而家你又要補噶嘛？係啦，你就可以食翻啲有味啲嘅嘢，就唔使咁清咯。我都例如我啲牛咧，我都會加下啲鹽啊。我啲雞嗰啲魚我都會醃下佢。我唔試醬醃㗎。我想講，所以點解鋪天跛要鹽西雞啊？要咖喱味啊？同埋咧，我最近咧研發咗咧，即係自己喺屋企整咧，就係咧你麵豉醬啦，跟住咧。醃咗落去個鯛魚嗰度啦，個鯛魚睇得皮下啊嘛，跟住咧
就擺落氣炸鍋度咧180度，哇10幾分鐘咧，就係好似呢個所謂日式嘅西京燒。哇！其實我覺得即係單日有陣時唔使咁寡，即係我都想俾大家知道可以咁樣咯。但係當然學阿咩話就係你要 high 翻 output 先。係啦，呢個同埋唔使怕咧，有陣時食咗會有層水喺度，因為係會嘅。咁但係當我哋可能臨近比賽，或者你可能想影相，有啲學生係純粹想影相再乾低啲個 look，咁你可能前5日就要開始減翻啲辣啦 ，cool off 翻咯，或者 make way 嘅你要到檔咪 cool off 翻，約做你嘅飲水咁樣，就係咁做水 manipulate，即係 shift 嗰啲 glycogen shift 個 water way 啫嘛，所以係一個 technique 嚟嘅，可以好實用。好嗱，嚟緊呢一 part 咧就問啲敏感啲嘅話題先。嗱，其實都唔係敏感嘅，只不過咧，我喺 channel 咧其實係好想推廣香港嘅健美啦。咁所以有陣時我都會喺唔同嘅 forum 啊，或者係 Threads 啊、IG 啊，我都會睇下同埋 comment，甚至 YouTube 或者啲片我都會 keep 住會睇下大家留言嘅。咁就你都多人講你㗎喎，知唔知啊？自己？我有聽啲學生講，幫我睇話係咯，仲有啦，我有睇嘅。話我用嘢用得好勁咯，用到個樣變咗晒，係咯。變咗啦！依個咧就俾你回應下先，我陣間會再回應嘅。嗱，你問我先回應，我都嗱，我平時即係我都係，我聽啲嘢都冇所謂，我都係喂你攻擊我啊，然後你又知我用緊咩嘢咩？係咪先？你知我用咗幾多嘢咩？即係其實我根本用咁少嘢，我又使乜同你交代先咁樣？咁然後你真係少喎，我真係少，仲要黑咗添。因為我要 make way 啊嘛，我根本 2 weeks out 已經 natural， 即係唔係 natural 啦，我 2 weeks out 要 pull off 晒啲injectable cycle 啊。咁我唔通話全世界講咩？我而家冇嘢啊咁樣，咁我唔需要同人交代㗎嘛。咁但係我嘅目的就係我要達到我嘅磅數。就係咁，然後我就 pull off 我教練同我 pull off 晒啲 cycle 嘅，咁其實本身已經好少噶啦，其實不過講出嚟都唔明噶啦，你哋。總之我個 dosage 係比較 minimal，very minimal。你可能少我。係啊，因為我睇到就係我對 cycle 我就會大，我啲肉就會 dense， 跟住我就會重。我望住個磅重咧，我就越離距離我 make way 就越遠咧，咁就越困難啦。所以我成個做法，成個 prep 咧都係 very minimal， 跟住直頭一路落，跟住冇晒，係啊。咁因為咁我教練 base 我教練 judge 我個 look， 我一路咁 pull off， 咁我啲 fullness 都仲喺度喎。咁呢啲係我由我個 diet、我嘅飲水量、我嘅操練，即係堆到我呢個 look 係靚嘅。咁佢咪 OK， 我哋繼續 pull off 咯，即係咁樣啫嘛，咁樣去做噶嘛。而唔係你所有教練就係12個 week plan， 我已經 plan 好你12個 week 點樣用㗎啦。咁你 fire your fucking coach 係咪先？你冇嘢係 pre-plan 㗎嘛，係咪先？我覺得最主要咧，即係我想講下就係，即係有啲人就會話可能用嘢啊 outlook 會變咗啊嗰啲㗎啦。咁好多因素嘅，即係佢話同你2年前你嗰陣時玩 WNBF 唔同㗎嘛。我覺得有陣時你都比較紅㗎啦，你攰啲個人，好似今年又有機會有啲唔同，甩緊水、壓緊磅有啲唔同啦，即係簡單嚟講。咁但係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喂，你同Tyson Yoshi 熟啊嘛？熟。你之前有同佢拍過 MV 啊嘛？我最近咧，我睇咗一條片咧，佢講錶嘅。咁佢咁啱咧就講咗一句子咧，我覺得好精勁。佢就係話咩咧？就係話。香港人嘅精神咧就係咩咧？就係香港人自己唔撐香港人嘅精神。香港屌廿 K 啊！香港人最撚唔撐就係香港人。屌呢個先係香港精神㗎嘛。係喎。即係我覺得其實阿 Matt 作為香港 IFBB Pro 啦運動員啦，咁佢以香港嘅人嘅身份去打，即係其實同世界接軌㗎嘛 IFBB，即係唔係一啲本地世界賽嘅 regional 嘅賽事啦咁樣。咁我覺得，如果唔一定要叫大家一定話要撐香港人，不過都唔緊要嘅，係真係。咁但係唔撐咪，我覺得咪出少句聲咯，或者睇第二個咯，冇所謂㗎。即係又唔係完全認識你，就係真正認識你。我覺得
即係我覺得大家好似有少少食飽飯冇嘢屙咁樣。即係你唔撐咪唔好講咯，你咪撐第二個咯，唔需要一啲咁攻擊性嘅言語。況且即係我都想喺我自己呢個平台度幫阿 Matt 去講一啲説話嘅。因為喂，即係我認識咗你幾多年啦，我哋係其實好多7、8年，都高傳嗰陣時你已經出嚟，不過嗰陣時我哋未傾偈嘅。咁其實就唔係想像中佢個 outlook 咁強悍嘅。我都之前都講下先啦，即係阿 Matt 係好哲學柔情啦，一嚟，二嚟嘅就係即係我每次同佢傾偈啊，嚟到粗嘢啊，甚至乎喺鏡頭前面，佢都好主動地會俾好多資訊俾大家，仲要呢啲資訊係無條件免費付出嘅。我想講上次嗰條片咧，咪36分鐘嘅，好似係啊，都長啊嘛。我有啲朋友即係熟少少我嘅，就會直接 DM 我同我講話，哇，非常之好，好似真係上咗一課，即係免費嘅一堂 personal training 咁樣，千幾蚊堂咧。係啊，即係我覺得大家唔撐唔緊要嘅，咁但係其實香港仲有好多人係為到自己嘅夢想去努力，想學嘢。係啦，或者係佢好想傳遞一啲資訊，即係其實你可以唔講嘅。係咪先？你有冇錢？我拍呢啲片，我唔會攞實講你。我冇俾錢你㗎，係咪先？即係其實我真係邀請佢嘅咋，係嘛？即係我自己都冇錢收㗎，暫時啦。YouTube 即係我暫時冇錢收。咁但係我就想真係推廣健身資訊俾真係後面嘅人，或者即係而家努力緊嘅去睇。咁其實係一個平台，我覺得香港因為冇乜人做，咁我就想試下做呢一樣嘢。咁但係我又見到啊，大家咁，因為我哋出鏡出多咗啦，咁有陣時可能你有比賽啦，咁你本身自己 IG 都活躍㗎嘛，咁所以就好多人就會有好多嗰啲閒言閒語啊嗰啲咁樣，咁我就覺得要喺度即係幫你講下咯，就係純粹係咁樣，要講都可以繼續講嘅，我完全係冇嬲過嘅。咁啊係嘅，我都睇唔到。我都有好多啲人都會講下，不過你一活躍咧，即係你個人喺社交平台一活躍咧，你總會有 haters 嘅，即係我都有，咁但係就冇所謂嘅，冇所謂。但係有陣時就有一啲好人身攻擊嗰啲，我就覺得盡量避免咯。即係有啲好善意嘅，我覺得就幾好嘅，我都會聽下嗰啲咁樣。咁就希望我哋兩個又好，或者加埋我嚟緊嘅嘉賓啊，先前嘅嘉賓啊，我哋可以去將健美圈喺香港啊，真係慢慢擴大咯。我係想做到呢樣嘢，就 rather than 好似你睇下台灣同我哋嘅分別就係台灣佢哋會好似好 friendly 咁樣啲 YouTubers，但係香港就好似大家本身健美圈都好似自成一家咁。咁我以我熟悉嘅阿 Matt 就唔係咁嘅，即係我乜都講啊，真係乜都講。我有陣時請教佢嘅嘢，問下佢嘅嘢，佢又會話俾我知。咁我覺得有呢啲人唔多咯，真係唔多。呢啲係心地嘅問題，即係心地好嘅人先會願意去 share 一啲嘢，就唔係自私咯。咁所以就我即係今日我對特別好想講呢樣嘢。係最重要係咩咧？喂，我發覺咧，其實咧，尤其是 YouTube 呢個環境咧幾好。我發覺咧，我哋有98%啦，98%啦，有2%唔好嘅啫。其實我都花咗好多時間講啊嘛。有98%嘅人咧，其實都好 supportive 嘅，即係都 positive 對於我哋嘅片啊咁樣。近呢幾條片大家都好支持我哋。例如好有 motivation 講科技咁樣，我唔知其實啲人會點睇啊？即係我都係睇下喂，究竟香港人嘅心態會係用嘢，你成日都講呢啲㗎嘛？喂，又唔係喎，即係大家真係會原來都有一班人係真係撐我哋，會想我哋達成目標。有啲人其實我收到好多啲嘅，不過喺呢度先講啦，就係唔識嘅，佢就會話Ivan 你啲片好好睇啊，你令到我好有火啊嗰啲咁樣。咁有啲就好似頭先咁講啦，就話同阿 Matt 你嗰條片，我真係學到好多嘢啊！咁所以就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係多謝大家。同埋500個 like 嘛先前，其實一早過咗㗎啦。
我哋操腳啊嘛，咁所以我哋係會操腳嘅，會誠心分享嘅，會誠心分享，包都分享嘅。不過因為鑑於小弟，佢有問我啊，佢早2日先問我幾時拍，跟住我鑑於小弟咧準備比賽，咁我就3個禮拜偏虛弱啲咯依家，咁我想用一個比較上精神啲嘅狀態先再拍操，咁個操腳你大家知啦，即係平時辛苦啲，咁就會拍，咁就大家就期待一下啦，咁樣。好，再次多謝大家，真係好多謝大家。尤其是其實你都好多 fans 嘅，不過你啲 fans 咧就少講嘢啲嚇，即係唔會話特別好哇，好開心好多謝。有冇先？有都有嘅，係咯，其實都有嘅，不過好開心嘅。即係有時出到去見到有人同我影相啊，話加油啊咁樣，哇！呢啲其實好大個 motivation，哇！原來有人睇到我嘅努力喎，咁係好開心。有陣時係需要呢啲嘅，即係唔係話呢啲情緒價值嚟㗎嘛。咁真係好開心嘅。即係哇！你諗下踩機日日踩到去臨尾，你好 depress 嘅時候咧，你 depress 就會加 depress。呢度我哋自己去處理我哋嘅情緒，我哋嘅係啊，你都會想有人哇！如果嗰日突然間有個人同你講話，哇喂，加油我踩你威勝，哇！嗰下你想踩多10分鐘，真係咁多謝大家。不過話分兩頭啦，頭先都有講過就係，其實真係唔係好多人好似你咁樣會無私奉獻，講晒啲技巧啊、秘訣啊俾人聽噶嘛？咁有冇曾經有諗過就係話，例如我講咁多，會唔會即係好似益咗人啊，或者係即係多咗競爭對手咧咁樣？就話晒，可能有啲人真係會學咗你嗰套嘢，咁可能會唔會諗喂叻過我咪唔得咁？即係香港好多人有呢個咁嘅精神噶嘛都。其實我覺得嗱，我所教出嚟或者我認為啱嘅嘢，其實套用喺其他人身上未必係啱噶嘛，咁我怕咩講啫？我只不過分享我嘅意見，我覺得咁樣OK 喎，對於我嚟講，或者我睇到嘅嘢係原來咁樣係 work 嘅，咁你咪試咯。咁可能唔啱噶嘛，咁可能你有一套噶嘛，咁我怕咩分享俾你？我真係唔怕分享噶，我會講晒俾你聽，我就係咁諗啊。呢個只不過係我諗法 ，OK。所以我覺得係即係我唔需要去收埋，你學咗我咁啊點啫？你就會一定學到得益咗㗎嘛，係咪啊？但係可能唔啱嘅咧，可能對於你嚟講唔啱咩？係咪先？可能你心入邊嗰套先啱咧，係咪先？話唔定啊，你唔試出嚟唔知㗎嘛。所以係其實都係冇啱冇錯嘅。不過我玩嘢都冇咧，我都有十幾年。其實。即係應該咁講啦，我近呢5-6年先開始真係健美啦。咁我自己都不停轉唔同嘅方法嘅。係啦，你會不斷去學。其實你就要諗嘅就係，我今日用 A 呢套方法，聽日可能用 B 呢套方法。咁我後日 C 我見到阿 Matt 又教一套新嘅方法，你咪多咗個 tools 啫嘛。係啦，你多咗一個 option，然後你砌埋佢自己。有 A 有 B 有 C，同埋肌肉咧，再簡單啲去講嘅就係。有陣時，我哋成日講話唔好要去適應咯。咁 that's why 咧，我自己我自己 program 咧，我唔係好 consistent 用死一個 program 嘅。即係有啲人會可能3個月都係 consistent，就係做嗰 A1 A2，即係全部啲動作一樣嘅，全部動作一樣嘅。但係我唔係嘅，我可能今個禮拜同下個禮拜會有些微分別嘅。跟住可能再下個禮拜，當然我入面都有套邏輯嘅。咁但係就。我會覺得，例如學咗你嘅技巧，或者學咗你嘅 program 做啲咩動作，聽咗你講嘅邏輯嘅話，咁你咪當多一套 tools。係啊，咁可能用咗3個月之後，其實可能你肌肉已經升咗嘅咯，咁你就要再睇 Ivan 下一條片嘅咯。下一條片係啦，咁其實就係即係講笑啦。咁但係就我覺得點解我哋都咁想去分享嘅，就係其實我自己本身都玩咗好多唔同 program。我今日同你講完之後，聽日我可能我自己都會唔同。大家有冇見過我玩 conventional deadlift 啊？即係喺我啲 YouTube 片上冇噶嘛。
咁但係其實我成日都玩過，以前都有一期我係靠呢樣嘢嚟增肌嘅。咁啊依家我冇啦，咁所以就一期期咯。所以就要睇下你邊樣嘢啱你，啱啱阿 Mac 講得好好正咁樣。咁所以就大家 keep 住留意，我哋繼續係咁講，夠交流又好，或者係咁俾唔同嘅資訊大家，俾更加多嘅 tools 大家。務求就係令到大家可能揾到一套方法。喂，今日試完之後好正喎，真係有 feel 喎，覺得自己有進步喎。可能之前真係完全冇 feel 嘅，真係唔識無從入手嘅，咁咪得咯。咁咪最好咯。冇錯嚇。咁有陣時，但係我會覺得可能我都聽到有啲意見咧，就係咧，我哋嗰啲好似偏向進階啲。有啲嘢講得，或者佢哋有啲新手咧未必明。咁我哋可能下次或者再下次咧，我哋又可以有好啲 basic 啲嘅話題。係啦，咁又得。跟住中階嘅、進階嘅我哋又講。咁所以可以唔同 topic 啊。係啊。咁係啦，咁另外都講下啦。咁就其實我哋都要諗嘅，因為咁或者大家想睇啲咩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其實你哋會有啲咩想我哋拍下睇啊咁樣。除咗操腳啦，一定會嘅，放心。係操腳一定會啦。咁或者係有啲咩嘅一啲好 special 嘅 topic，大家想我哋去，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傾下偈，或者拍下操下都可以。好，好。咁最後啦，就希望大家可以真係留多啲言話俾我哋知，歡迎嘅呢樣嘢，因為咧你嘅留言咧，咁我哋全部都會睇，咁我哋就都想多啲支持嘅，同埋都想知道未來我哋個發展方向係點樣，係啦，咁可以俾大家睇下一啲唔同嘅內容咯，可以更加豐富個 channel 咯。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今日多謝阿咩先？哇！佢食咗一個禮拜，我話冇啦，我唔 show 啦佢，我而家好扁啊啲肌肉。哇！食咗啲咩嚟啊？冇啊，都係排第11。我見你點食 KFC 麥當勞。排第11。你食蛋撻食到你好快，你平吞嘅喎，你唔理嘅喎。我哋下次咁細啦，細嘴張先啦。一嘢食咗落去。我中意咁樣一次過喺入邊先做嘅，出邊咬咗喺入邊先做。好似18禁咁喎，我哋講到。我嘅食肉就好似你哋嘅性慾咁咯，因為我嘅食肉啊，我用嗰個 design。拜。